你做工咧，如果你唔識食煙咧，冇得休息。如果你食煙做工有休息咧，佢有得食煙嘛？食煙當休息嘅嘛，唔係截嗰啲煙喺度截煙。絕煙草。截煙草佢可以有得坐下度。如果你唔想食煙，你咪要死做啦。所以個個都要學食煙添。用嗰啲指咩啊？用嗰啲樹葉啊，有啲樹葉你可以當得嚟煎嗰啲煙草嘛。佢再行攞另外嗰啲草咧，攞嚟個塞住咁樣剪埋咯，食嗰啲好似煙咁啊，食好似煙咁食。有一部分佢係正式係嗰啲煙草嗰啲煙，有啲咧佢唔係，嗰啲唔係咧有啲食啊，佢變咗食得壞啊，食咗吐血啊成啦，有好多佢嗰啲煙唔啱啊，食咗變成吐血，有病啊。